大家好啊！又係我喺時候更新一下個魚缸嘅狀態啦。咁呢，之前呢個大廈停電呢就8個鐘啊。咁啊講一講停電我點樣搞佢啦。然之後呢，就到呢個魚缸燈壞咗啊。跟住就係呢個夏天啊。換咗部新嘅水冷機啊！咁咧停電8個鐘咧，我咧最主要咧就係維持呢個魚缸嗰個，因為嗰陣時係3月啊，咁嗰個天氣嘅溫度咧大概係25度，咁所以咧嗰個溫度咧我就冇乜理佢。咁其實主要咧我就係攞嗰個氣泵啊，加咗一個氣泵落去，等個魚缸 keep 住咧有氧氣打落去咧，咁個魚缸喺一個高氧嘅狀態下咧，咁嗰啲魚嘅毒素咧就唔會咁強勁嘅，咁啲魚就唔會咁容易毒死啦。咁嗰個咁另外咧我嗰個造流器咧，呢嚿啊，其實我咧就係用USB 嘅 USB，咁我咧就用咗啲尿袋咧去幫佢保持呢個魚缸嘅水嘅流動啦。咁就係做咗呢3樣嘢啦，就係就防止咗嗰8個鐘停電，個魚缸會反光嘅一樣嘢啦。就係用尿袋維持返嗰個水嘅流動，同埋增加呢個氧氣，加咗個氧氣泵落去打氧氣。好啦，跟住就唔知點解無啦啦盞魚缸燈壞咗喎。咁依家講另外一樣嘢就係魚缸燈壞咗。呢個就係我嘅魚缸燈啦。咁咧佢就壞咗喎，佢又唔係壞晒嘅喎。我用影咗先，影到啦。佢咧淨係壞咗中間嗰兩粒最大嗰兩粒喎，見唔見到啊？最大嗰兩粒咧其實係藍光嚟嘅喎。咁啊中間有啲紅光同綠光啦。咁最側邊有兩排係紫外光嚟嘅。370mm 到395mm，咁中間個藍燈係420mm，咁冇咗420mm呢個咧，但係側邊啲紫外光都仲有少少藍色咧，咁我以為盞魚缸燈冇壞，咁咧佢應該其實係過年嘅時候就已經試過斬下㗎啦，咁我以為佢冇事喎，咁咧佢 keep 住有少少藍色咁樣射出嚟啦，跟住我見到啲珊瑚咧好似開始白化咁，你睇下呢個，咁我就不斷咁樣加大嗰個因為咧我以前用一啲再渣少少嘅魚缸燈咧，佢係慢慢咁樣白化。因為唔夠光嘅話咧，珊瑚白化嘅速度咧大概係1至3個月嘅。如果係啲水質啊嗰啲問題咧，就會1晚或者2晚就會變白晒。咁我見到啲珊瑚咧，全部都係慢慢咁白化緊，我就估佢係唔夠光。咁直到1至3個大概兩個月之後咧，我就熄鬼晒嗰啲紫外光啦。藍光唔係紫外光同埋綠光、紅光，淨係出個藍光去調校佢啦。先發現原來佢壞咗，所以咧燈咧都要加入喺呢個每個月嘅維護嗰方面去檢查一下盞燈有冇壞，因為佢如果係壞1兩盞 LED 燈咧係。就咁樣睇咧係睇唔出嘅，一定要
伸落去望一望，咁先知道。咁依家咧我就另外再加多咗兩盞藍燈喺側邊，因為我呢盞 LED 燈咧，嗰啲紫外光燈珠係另外自己改裝落去，咁我費事嘥咗佢。跟住就係水冷啦，水冷機之前嗰個水冷咧就用咗大概一年到都冇問題，但係因為我個魚缸燈轉咗啊，我另外加多咗兩盞燈去，咁我等嗰啲其實頭先加嗰兩盞燈而唔換咧，仲有另外一個原因就係我兩盞燈係一盞喺左手邊度射落去，一盞喺右手邊呢度射落去。左手邊呢度射落去，右手邊呢度射落去。咁我個魚缸嗰個陰影位咧就會少啲嘅，因為之前咧中間呢一棵珊瑚咧係因為啲陰影位太多，所以嗰啲陰影位就白化咗。咁依家就會均勻翻少少。咁但係問題又嚟啦，嗰兩盞燈嗰個太近個水面咧，個熱力就好強勁。咁之前嗰個水冷機就唔夠用，咁依家又換咗另外一部大少少嘅，之前嗰部好似係20瓦，唔係70瓦，但佢就寫20 lit 水用嘅，咁啊依家換咗部好似寫60 lit 水用嘅電子水冷機啦，咁啊真係快咗好多。佢呢部降0.5度咧，用幾分鐘時間就幫我降咗0.5度。同埋靜咗啲啦，靜咗好多。咁啊，但係 size 就大咗差唔多3倍啊！嗰個正面睇其實分別唔大嘅，但係佢就深咗啦，深咗好多，深咗2-3倍咯，係啊。咁之前都入咗隻蟹啦。綠寶石蟹，咁我睇下揾唔揾到佢出嚟先。其實嗰啲清潔小隊就冇乜變到啊，都係一隻蟹、一隻蝦、兩個螺，一隻蟹、一隻蝦、兩個螺，係啊冇啊，仲有條海參，不過隻海參應該就嚟拉柴㗎啦，因為買返嚟嘅時候都差唔多10幾20 cm， 依家養到得返幾 cm， 養咗大半年到，越養越細條，應該冇嘢啱佢食，我都未諗到可以俾啲咩佢食，研究唔到。蟹匿埋咗就由佢啦，咁啊換完盞燈之後，啲珊瑚好似有返少少起色。停止咗白化，明明啲珊瑚開始養到咧係開始有生長嘅，跟住就變，但係盞魚缸燈買咗之後就跌咗變咗白化，係好明顯嘅。你見到依家啲珊瑚係之前啲珊瑚已經生緊上石㗎，但係盞燈一壞咧就即刻開始白化。好啦，咁就係咁啦，其他嗰啲咩都冇變動。有啊，仲有一個就係個海葵啊，唔知點解突然間分裂啊，變咗2棵啊，呢度1棵，跟住呢度又有1棵，唉，俾佢激鬼死！依家有2棵海葵喺個缸，等佢遲啲大返少少咁啊，睇下送俾人啦。好啦，今日就係咁啦，拜拜。